今日滾個榨菜肉片冬瓜湯，咁夏天出汗出得多，飲啲榨菜湯呢就可以補充翻啲鹽分。咁冬瓜啦又好清爽，同埋可以消暑。咁夏天飲呢個湯係最啱。咁呢度我買咗半斤嘅水剪啦，一嚿榨菜啦，同埋有一片薑係拍爛咗嘅。另外1斤嘅冬瓜，我哋落1茶匙，落嗰兜水嗰度1茶匙鹽，俾嚿榨菜落去浸佢10分鐘。用啲淡鹽水浸呢，可以盡快令佢高濃度嘅鹽呢扯咗出嚟，咁就可以快少少令個榨菜淡啲。豬肉洗淨。切片，咁我哋醃一醃佢，俾半個茶匙嘅鹽，半個茶匙嘅糖。撈勻佢，因為啲榨菜呢浸咗佢都係鹹嘅，所以我哋唔使俾咁多鹽，俾少少鹽呢醃一醃個瘦肉就得噶啦。咁撈勻之後呢，我哋俾1茶匙嘅生粉落去，再撈勻佢。再俾1湯匙嘅油，撈勻佢。咁一陣嗰啲湯呢，我都唔會俾油噶啦。咁因為而家呢度有1湯匙嘅油噶啦嘛。咁啲油呢個作用就係令佢滑啲，同埋封一封個肉汁嘅啫。嗱，撈勻咗之後，我哋醃佢一陣啦。咁你可以如果趕時間嘅，醃佢15分鐘啦；唔趕時間，醃佢半個鐘啦。冬瓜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切咗嗰啲皮佢。去咗呢啲瓤，切薄片。呢個榨菜我哋洗返乾淨，切薄片。切咗啲榨菜呢，最好試一試味。如果你覺得佢依然都係好鹹嘅，你再俾啲水浸一浸佢。因為有啲榨菜呢係真係會好鹹。我呢度呢係1.5公升嘅水。咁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落1片薑，跟住落啲豬肉落去。鬆開佢，跟住落埋啲榨菜，落埋啲冬瓜。咁呢個湯呢，滾湯嚟㗎，唔使煮好耐，滾咗啲冬瓜腍咁就得㗎啦。冚蓋煮返佢5分鐘先。呢度滾咗大約7、8分鐘左右，咁你見到啲
冬瓜咧都唔再白色，咁轉咗色就 OK 嘅啦。總之你試下啲冬瓜腍就 OK 嘅啦。上碟之前咧，可以試一試味，睇下佢鹹度啱唔啱。呢個鹹度啱啦，咁我哋可以上碟啦。